連續3日嘅早餐呢，都係去呢間食佢嗰個越南嘅粉條啊咁啦。咁就跟住，因為呢第3日啦，咁我都就嚟離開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就會喺附近兜下啦。哇！原來呢度都幾旺嘅，不過呢就平民化啲。咁呢我就走咗去睇下2個寺院啦，因為嚟咗第3日，越南嘅寺院係點樣嘅呢？咁原來呢個新平郡嘅民生呢，其實都好豐富嘅。咁啊，市集都亦都好多嘅。咁啊，食嘢啊各方面，不過就係平民化啲咯。咁跟住呢就好啦。咁我哋跟住呢就去揾呢個剛才我講嘅寺啦。咁啊，都係呢一區嘅啫。而家呢剪輯到而家為止呢，咁啊學識咗呢，就將啲片呢全部呢剪好晒先，咁然之後到最後呢先至配音呢，咁出嚟嘅效果快啊靚正。呢間寺就好細間嘅，咁就喺正路邊嗰啲大廈入邊啊咁樣。咁呢就跟住呢，我就行下呢，就去到E-Mart呢度比較大間啲嘅啦。呢個呢就好近呢個新平郡嘅靈山寺啊，叫做。咁啊係啦，咁就暫時睇寺就睇住咁多先咯。咁啊就其實都好多嘅，不過就睇住咁多，咁第日有機會一路行嗰陣時一路再睇。咁就一路返去啦。咁啊沿途經過啲國貨公司啊。咁啊沿路啊搭返巴士返去啦。咁啊返去執嘢，咁就執嘢返去就去第2度啦，就去呢個大瀝。呢間寺就睇埋啦，咁樣因為都趕住返去執嘢，去搭夜車去大瀝㗎啦。咁啊所以都係咁睇啦。咁啊搭回頭車返去啦。咁沿途有啲新奇嘅嘢都影下佢啦，同埋啲民生啊咁樣。咁啊見到一間寺，但係匆匆忙忙冇。呢個係桌球室啊，好規模好大嘅一個桌球室啊！呢度啲人都鍾意玩桌球。食個午餐，咁啊交返條伙食俾員工啦，咁啊等大魚。喺第1郡呢個梵五老坊嘅攞完張飛之後呢，就對面呢有個公園啱啱展覽，一個展覽呢就係日本同埋呢個越南嘅嗰啲產品展喎。咁啊介紹俾啲越南人，有啲各式產品啦，同埋有啲和服嘅少女啦，同埋最主要都有啲女團喺度表演歌舞啊。咁啊整到呢個類似工展會好熱鬧。佢好多元化嘅，咁有啲係保健啊、化妝啊，林種種，有啲仲係嗰啲建築呢梯啊，呢啲就建築嗰啲梯棚架啊、安全標準啊，咁樣佢做得好足。跟住就嗱，呢個就係嗰啲單車嗰啲輪胎，佢係質量好好嘅，咁啊即係叫啲商人入貨啦，幫佢買啦。咁啊都係啦，主要係日本嚟到越南度展銷所有產品。咁啊都有啲小食嘅，咁啊不過就
好掃興啊！落緊大雨。點解咁有閒情逸致嚟睇下人哋嗰啲展覽呢？就係因為仲早啊，開9點半呢就上車，就一車我哋去到一個點，咁啊嗰個點呢就跟住就轉車，轉啲可以瞓覺嗰啲長途嘅旅遊巴，咁啊呢個係賣點。咁啊開始天黑啦，咁啊天黑行咗出嚟之後呢，哇！原來呢附近呢好多酒吧街，好熱鬧好熱鬧，咁就歌聲四起啊，好響啊，咁啊燈光像鬼蚊腳。呢個胡志明酒吧街呢，唔係淨係一條街，幾條街都係，咁啊變咗而家7點零鐘呢，好多鬼佬出嚟啊！兜咗幾個圈，跟住就求其係坐喺街邊嗰度食啲嘢啦。咁啊啱啱就冇雨啦，咁啊坐喺街邊嗰度篤魚蛋。跟住就喺街度行啦，行下咧又落雨啦。咁啊落雨咧，咁街邊好多嗰啲小販啊，揸住嗰啲竹籃嚟賣嘢。嗱呢邊就係啦。咁佢哋好聰明，我覺得好得意啊！因為成條街都係啦，咁佢哋又有燈啊咁咧就將個膠袋笠到好低，咁啊即刻就一齊喺入邊賣嘢。咁啊經過體育場啦，咁啊見到啲人喺度打緊呢個板球啊，咁啊高手過招，咁啊睇下咯。呢間百貨公司咧就個唔知係咪職員啦，喺出邊有唱歌展銷咁啊，叫人買嘢，唱得幾好聽。個公司就接晒佢啦，咁跟住就咁樣正式咁做。間鋪頭喺對面馬路嘅，咁所以走翻過去再睇啦。啲女團。咁啊！啲人拍晒手掌，咁啊，其實佢依家係唱到壓軸㗎啦，一陣間啲人就散場。夠鐘咁啊，走到嚟呢間鋪頭度等車嚟車我哋啦。呢啲係嗰啲艇仔嚟嘅，咁啊大家收埋埋咧，咁然之後咧就一架嗰啲，即係俾一間公司就車晒我哋去㗎啦。咁我終於咧就搭到車上啦，睇我幾開心。咁咧就嗱，咁就去到之後咧，有一個點咧就轉咗呢架大車啦。咁呢架大車咧，或者講啦，大概係有5格到啦，咁就同埋有上下格啦。咁啊，其實兩邊加埋就大概係都12格嚇，即係12張床啊咁啊。咁咧尾嗰度咧，嗰張牀咧就唔可以躺平嘅，但係其他嗰啲咧就好舒服嘅，因為有微微地曲嘅啫。咁就有足夠冷氣啊，咁啊有晒嗰啲窗簾布啊咁嘅。咁啊唔知係咪電視啦，咁我都冇睇過。咁咧就搭6個鐘頭啊。6個鐘頭車就去到大瀝啦，咁咧就我就搭到去大瀝咧。其實咧佢大瀝咧係越南嘅中部嚟，咁啊中部咧就係屬於高原地帶，即係其實上山啊咁樣嘅。咁但係佢去到3-4點鐘咧，去到最高點嗰陣時，中途休息好凍嘅，陣間。咁咧，你閂晒啲冷氣咧都好凍嘅，咁所以咧，如果係有機會，大家去嗰度咧，就記得着多件衫，條褲牛仔褲我都覺得凍。
好啦，依家就係休息20分鐘啦，叫佢起身屙尿啦，咁樣啦。咁跟住就再開車走啦。咁啊，繼續旅程啊。咁啊，其實就大瀝咧就係一個都屬於係高山地方啦。咁啊個氣温就非常之好嘅。咁啊，佢喺越南嘅臨潼省。咁啊，話原來海拔咧1500公尺嘅中高原啊，中層嘅高原啦，所以咧個氣候咧就好涼爽嘅。咁啊，佢有啲建築物咧好歐式嘅。咁啊，同埋有啲好豐富嘅花啊，有一個公園咧係專係俾遊客去睇嘅花，好大好靚。咁啊，佢有嗰個外號咧就叫做越南小巴黎、千花之城啊、避暑勝地啊等等。咁啊，實質就6個鐘啫。咁啊，11點半至到5點半，咁就已經到咗機場嘅。大家好啊！我羅賓終於嚟到大瀝啦。大瀝呢度係高山嚟嘅，咁啊好大風嘅。咁咧佢個服務都幾好嘅。咁除咗搭長途車之後咧，咁跟住啲細價啲嘅都係佢公司嗰啲啦，咁就接你翻落去下邊市區。咁其實佢都係高山上邊嘅，咁就去翻送你哋去到邊間酒店啊咁樣咯。好多朋友咧都唔中意睇地圖嘅，咁啊我或者漫畫化啲即係介紹下啦。咁譬如類似一個啞鈴咧，一隻手舉嗰啲啞鈴咧，咁一邊就大，兩邊都大啦。咁啊中間咧就揸手嗰度好窄嘅，咁啊一邊咧就係胡志明市嗰邊啦。咁啊好窄，跟住過到去對面，去到尾另外一嚿咧就係河內啦。咁河內咧就係北越啦，而胡志明咧就係南越啦。咁啊，咁我哋而家咧就一路喺胡志明嗰度，即係喺嗰個個啞鈴嘅嗰邊一路上啦。咁啊上咗去大概都唔多嘅，1/3都冇嘅，即係手揸嗰個位。咁然之後咧嗰度咧就係我講嘅大瀝啦。咁啊大瀝咧咁就叫做臨潼市啊。咁啊臨潼市咧就大瀝咧就嗰個市中心咧就低咗落去嘅。咁咧就上邊咧一路上去上邊咧高啲嘅位置咧就係人工湖啊。呢個湖咧就叫做全林湖。咁咧就有成中心有7公里咁遠㗎。咁啊周圍環境景色好靚啦，又可以爬下艇仔啊。呢個湖咧就喺正市中心嘅上邊喎。咁咧佢係高咗上去嘅。咁就呢個湖咧就周邊咧都好多景色啊，好多景物嘅。咁啊氹轉湖一周咧都起碼都要2個鐘啊。咁咧就好多人喺度散步啊，喺度休閒啊咁樣啦。咁啊最主要咧就係其實咧除咗遊湖之外咧，呢度嗰個瀑布咧都好出名㗎。不過咧就路途比較遠啲，所以咧我就呢一趟咧呢2日我唔打算去啦。咁嚟到大瀝咧，咁就跟住就搭佢嗰個免費車落到嚟啦。咁啊落到嚟市中心啦，落到嚟因為佢係低啲㗎嘛。咁咧就第一件事咧就試下佢個法包啦。呢間法包好好食，我食咗幾日啦。好好食。咁咧就有鵝肝醬，好正，10蚊都唔使。因為咧呢個大瀝咧係喺海拔1500尺以上咁，所以咧變咗咧四季咧都好清涼㗎。咁就甚至乎咧好似而家咁樣胡志明嗰邊好熱啦，呢邊咧都係18度啊，夜晚18度都要冚張被啊。呢度唔興冷氣喎。咁啊跟住就夜晚就去到16度啊。大熱朝啊26度啊咁上下嘅啫。咁啊呢個景點咧就一路行上去就係兩邊就
其實好多國家都係咁樣噶啦，畫晒嗰啲圖案啊，咁樣就當一個景點啦。咁呢條路咧，其實咧就係一路斜上去，咁啊上到去邊度咧？上到去市場上邊啊。咁市場喺邊度咧？市場就喺嗰個湖嘅側邊啊。咁咧就好容易就斜路咁上去就好容易揾到嘅。咁啊，任何斜路上去都揾到嗰個湖嘅啦。咁啦。咁上到嚟市場啦，咁就其實呢個位置咧就係喺湖邊，湖邊就有一個好大嘅夜市啦。咁我稍後我都會介紹啦。嗱，呢度附近都係一夜晚咧就好熱鬧，好熱鬧嘅。咁咧就我都影咗啲嘅，咁我到時候就會放俾大家睇下。原先我諗住上嚟係揾導遊嘅。local tour 嘅，咁原來咧通常佢哋都會話係4個人先至成團啦，咁所以變咗一個人咧就好難成團嘅啦，唯有食自己啦。呢間可能係淡季啦，咁就呢間係民宿咧就有賣下其他嘢嘅，不過咧就成間房俾我啦，咁我就3張床瞓唔晒，我話你隨時可以揾人咩嘅，咁啊2晚就150蚊啦。呢度上到嚟咧就係叫市場啦。咁啊市場呢度望落去咧，呢度夜晚咧就係夜市啦，最旺嘅夜市。唔單止呢條街喎，呢幾條街都係嘅，燈光火著嘅。咁咧就跟住咧我就沿住呢個湖邊一路行啦。咁啊開始兜啦。咁喺呢一邊兜到去嗰邊，然之後兜翻嚟啊咁樣。咁就周圍咧咁都有好多景色啊，咁啊可以慢慢介紹俾大家睇下。咁同埋好多人喺度，呢個係人工湖爬艇仔啊。呢個湖咧就係人工湖嚟嘅。咁啊之前就係由工人掘㗎啦。咁就當時係法國嘅統治嘅時間嘅。唔會悶嘅，咁啊，但行一段路咧，跟住咧就有餐飲啊。行一段路咧，跟住有啲周邊有啲景色啊，或者有啲騎馬啊咁樣，所以咧就好悠閒，好似好度假 feel 啊。同埋加上個天氣好咧，陰陰涼涼咁樣咧，咁啊好多人咧就喺度釣魚啦。嗱，咁啊釣魚咧就我都見到有人豐收嘅，咁啊呢個湖都好舒服嘅。咁咧行行下咧，跟住就好快咧就會見到一個廣場喎，叫做林園廣場。咁林園廣場咧上邊有2嚿嘢喎，一個好似雪糕上邊個頭咁啦，另外一個咧就一個波咁樣。咁呢個咧就係叫做高蛋咧，係啦，高蛋咧，咁或者咧叫 Big C。咁咧就係一個地下嘅廣場。嚟到大咧，咁就遊湖啦。今朝早主要係遊湖啦。咁呢個林園廣場下邊咧通晒嘅，咁就就算呢2個球咧都通來通去嘅，咁啊好大嘅一個地下商場，係2層嘅。咁啊，我一陣間帶大家落去睇下。除咗地下有個正門出入之外咧，咁呢2個球咧都可以落去直通落下邊嘅。呢2個都係入口嚟嘅。主要同其他嗰啲百貨公司冇乜分別啦。咁就都係賣啲衣履鞋襪啊、貴價嘅物品啊，同埋地下有一個food court 啊咁咯。咁就大致上都係大同小異㗎啦，咁啦嚇。嗱，咁啊行下行到地下第2層咧，咁就睇到個正門啦。嗱，呢個係正門啦，出入個正門啦。咁啊，地下除咗話 food court 咧，咁都有戲院啊，同埋啲高級啲嘅餐飲啊咁樣。咁個戲院都好大嘅。
咁行下咧就行到去個 food court 嗰度啦，咁就入邊個 food court 咧好多款式任揀啊，咁我就揀咗個韓式嘅鐵鍋飯啦，落咗啲蠔油落去好好食㗎喎，咁就大致上食完之後就跟住就繼續我個行程咯。嚟咗咁耐第一次飲啤酒，咁啊跟住就一路行啦，咁啊喺後邊嗰度行啦，咁就去睇一個景點啊，一陣間先講，唔記得咗。咁就一路行咧，就見到每一個位置咧，其實都有啲馬喺度畀人騎啊，咁樣有啲人喺度野餐啊，咁樣啦。咁啊喺湖邊啦，咁就好舒服㗎。嗱，咁啊其實有一個每一段咧都有一個位置咧，有啲建築物咧就好代表性嘅。咁啊，譬如有最常見嘅就係頭先嗰啲就係瑞士啊咁樣啦。咁啊，另外有啲係呢個法國啊咁樣。咁啊，各色其色啦，好得意嘅啲屋都。咁就呢度咧，呢個位置咧就係酸林湖嘅旁邊啦。咁嗰啲屋咧就係瑞士屋群啦。咁啊，大部分咧其實因為佢係畀法國統治過啦，咁啊啲屋群咧多數都係法式嘅屋群比較多啲。咁啊你見到嗰啲瑞士嗰啲屋咧，好尖同埋好斜咧，其實佢係主要係佢落雪咧會。如果唔係咁樣咧，啲雪唔會斜咗落去，而導致如果平嘅話，導致間屋頂可能會積雪太多會冧啊！剛才咧就嗰個係瑞士屋群啦，咁我哋唔係太遠咧，咁就行到過嚟呢邊咧，就係法國嘅屋群啦。咁啊，剛才嘅瑞士屋群，咁啊跟住就每一個位置咧，佢都有伸出去嘅，即係個湖邊啊。咁啊，可能方便啲船或者嗰啲艇仔泊岸啦，咁啊。咁啊，兜下咧，就兜到嚟另外一邊啦。由我起步，即係喺嗰個市場嗰邊，其實市場嗰邊係另外一邊嚟嘅。咁啊，行到嚟呢邊啦，咁就跟住兜返過去啦。咁都要成3粒鐘㗎。跟住行下咧，就行到嚟一個花嘅公園啦。咁啊，主題公園嚟嘅，全部都係花。咁啊，有個車嗰啲卡車咁載你兜圈嘅。咁啊，要入場券啦，梗係。咁啊，花我就麻麻地啦，所以喺門口影幾張相，咁就算數啦。好啦，咁我就兜下咧，就兜返去原先嗰邊啊，咁就嗰個市場嗰度啦，咁就到時候就夜晚我都會影啲畀大家睇下嘅。嗰個花嘅主題公園咧，啲花咧排得咁齊整咧，就其實咧就係屈好晒啲鐵框，咁然之後將一個個細個嘅花盆就放落去，咁就你見到啲人咧就喺度油啊，咁就做啲圖案出嚟咧，咁然之後咧就一個個窿咧就方便放嗰啲嘢入去啦。呢度咧高卡車。呢個位置高卡車咧，佢依家仲喺度整緊啦。咁咧，佢哋而家嘅高卡車咧，有可能係斜坡嗰度，喺斜坡嗰度飛啊咁樣。跟住呢度就係結婚嘅場景啦。咁啊，呢度啲人啲結婚嗰個概念咧，都幾注重嘅。咁啊〜好多嗰啲結婚嗰啲場地啊，或者係嗰啲我慢慢都會介紹畀大家睇下。